打麻雀有時有0.9筒。OK， 呢一鋪係我最近打過最經典嘅一鋪吓。陪大家食飯，雖然只有2分鐘。好。起手牌唔好唔壞咯。好，攞隻5筒。冇得砍4索咁，其實而家入隻都叫啦。我冇得對3筒，痛咗都可以叫。8筒啊，咁我拆過1、2萬。A 碰，咁而家叫啦，一個1、4索同埋3筒。我冇夠啦，咪住落數，唔要。你想我夠真係。我屌你9萬啊！我就低我。冇要9萬啦，突然間世間冇錯。買住。等等，碰啦，咁換咗個2、3、5索。哇！對碰3筒食咗10隻馬，20隻馬黐線噶，下加4鬼，即係咩啊？下條咩啊？哇！下條4數，燒晒。哇！4數3，正4數。2隻1，跟住輸4隻白板，我真係我今日交賽。